Losing time, I'm fading fast. I just wanna make it last. Try to let go of the past. I close my eyes, embrace the blast. Sleepless nights and headache stack. Restlessness to hell and back. What's my purpose? What do I grab? A slippery surface, a heart attack. And some咁多位馬迷老友好，歡迎又嚟到呢文嘅頻道啦。咁啊，講到4月15日呢，咁啊又翻快活谷馬會安排咗9場，咁就係谷草野馬嘅賽事啦。咁啊，呢文對上嗰日嘅成績呢，就中咗條280蚊嘅 Q，我記得好似係咪280幾蚊嘅 Q 啦。咁啊，另外中咗條1000蚊嘅3重彩啦，即係同一場啦。咁啊，另外又有啲人唔係幾好彩嘅，咁啊金絲大俠啊跑到流咗血啊！紅海風帆啊，呢兩隻揀咗嘅馬咧，都係有啲健康嘅問題啦。咁啊，安都啊，直頭塞車冇跑過嘅。不過另外有一隻試閘馬型到爆咧，就都有個第4嘅。咁啊，另外競進輝煌係嘛？咁啊，競進輝煌嗰隻就半冷門啦。咁啊，都鏟咗個第3啦吓。咁啊，希望今日再揀嘅馬咧，啲健康啊正常啲啦，唔好又話掠血啊，又話喘鳴啦吓。咁啊〜上次直播咧，呢文同大家研究啲女騎師啦，咁啊全部都執咗啲前領馬啦，跟住配合埋個 AI 人工智能一檔啦，咁啊自動自覺又得啦，應龍飛影又得啦，唯一一隻唔得嘅啫，就係喘咗鳴嘅紅海風帆，咁啊即係你問啊，係咪真係有時真係好難估計㗎嚇，路又俾阿 Layman 捉到㗎啦，不過咧隻馬喘鳴啊計都計唔到啦。咁啊講翻今次嘅賽事啦，咁啊 Layman第3場咧就揀咗一場4班1650米嘅賽事，咁啊 Layman揀4隻馬同大家研究下啦。咁啊呢隻凡凡有餘咧，其實季初除咗熱身嗰2場之外咧，佢大致上都跑得好嘅，跑得唔好咧通常都有得解釋嘅。留得太後啊，掟得太外啊，沿途走外碟啊，執叉檔啊，其實佢3班都跑得好嘅。咁啊，上次阿 Layman 啊揀佢啦，咁啊輸咗俾一隻3班落嚟嘅穿甲金英。咁啊後邊嘅森林之王啊、唯美主義啊，咁啊競進區嗰場唔得咧，咁啊啱啱都同大家中翻啦。咁啊嗰場都包翻4重彩嘅，咁啊今日穿甲金英都上咗班啦。咁啊呢隻凡凡有餘，上次揾翻布文，其實咧上次我都係睇下布文騎，同埋呢隻馬本身好少跑得差啦。其實除咗啱啱熱身嗰2場之外咧，尤其是唔係跑快活谷啦，其實布文騎咧佢基本上你睇一睇佢未甩過㗎，係咪啊？1啊、2啊，跟住上次布文一接手咧，就係輸咗俾一隻3班馬嘅穿甲金英嘅啫。咁啊，上次都揀嘅，咁啊今日佢繼續係呢個檔啊，即係繼續係一個好嘅檔啊。只不過即係個磅位咧，又略為啊再加翻少少咯。咁啊，呢啲啊唔到我哋選擇㗎啦，呢文都成日講嘅，檔位啊冇嗰啲檔位磅位咧就我哋冇得控制嘅。希望佢可以咧就好似嗰隻精英高球咁啦，即係重磅都克服得到啦，係嘛？咁啊，第2隻嘅先到先得啦，呢隻馬亦都係嘅，其實揀佢嘅道理咧，同凡凡有餘都差唔多啊。季初見佢出嚟跑咧，試啲閘麻麻地咧，哇，佢都追得幾好噶。咁啊，一路以嚟咧，佢個跑法咧，加咗個眼罩咧，試過懟上去跑咧，佢都唔跑得差嘅嚇。咁啊，跟住但係後尾再修正翻咧，佢都唔懟上去跑嘅。咁啊，唯一跑得差嘅咧，就係當日係國際騎師嗰啲替間賽啊，即係好多替工過嚟咧，即係都唔知有冇誠意跑嘅。我啊覺得嗰場啊當佢唔好計啦。咁啊，另外呢一場咧，其實都唔係跑得差嘅，有啲衝得唔係好順嘅。而且當日咧，艾少禮應該係停賽嘅，因為我上次都有揀呢隻馬啊嘛。咁啊，其實艾杜拿你睇翻下艾杜拿騎呢隻馬咧，亦都係好少跑得差嘅。前一次啊艾杜拿停賽咧，上次一換翻艾杜拿咧，咁啊同大家揀佢啦。咁啊佢亦都係中咗幫阿 Layman 中3重彩，其實4重彩都中㗎啦。咁啊係隻街燈啊跑得差啲嘅啫。咁啊知道穩勝今日都上3班啦，係咪啊？多利神區啊3班落嚟嘅，至高心得啊同場對手今日，咁亦都哎呀都叫做3班落嚟啦。
咁啊，另外當日跑得失望啲嘅街燈咧，今日寧願上三班跑嘅，其實都有好多三班馬嘅，不過極速滿貫都喺度啊。咁啊，上次一配翻艾杜拿咧，呢隻馬亦都係好少話跑得差嘅，係咪啊？頭先阿 Layman 都講咗啦，替公賽一場咧就係艾杜拿停賽先跑得差嘅啫。咁啊，檔位啊、磅位啊嗰啲大致上都係唔係話分別好大啦。咁啊，都會揀翻呢一隻先到先得啦。跟住後尾嗰啲咧就比較麻煩啲啦。咁啊，點解咧？我覺得呢場馬都有啲馬走嘅。不過啲線路咧，咁啊又講線路啦。上次同大家講嗰啲咩威風係啊，咁啊嗰隻型好威風，嗰隻叫做咩盛世威風啊，真係唔放咧，跟住阿恨瑤嚟跑啦，係咪啊？係咪即係又俾阿 Layman 啊事先啊噏中啦。咁啊，呢一場馬其實都有少少同感㗎嚇，係啦。咁啊，我自己覺得咧線路都唔係幾單純嘅。不過咧，我最拉尾咧，我都決定揀咗呢一隻手到在來嘅。咁啊，點解咧？其實呢一隻手到在來咧係一隻快馬，就個個都知㗎啦。佢最唔好嘅分別咧，即係嘅問題咧，就係2月咧做咗手術之後咧，其實如果你睇佢2月做咗手術之後咧，佢出嚟跑咧。未上過名嘅，真係未上過名嘅。但係咧，佢前嗰兩場咧係出閘有問題啊，同埋出閘跪咗一跪嘅。咁啊，對上嗰兩場咧都可以放翻出嚟啦。首先啦，前一場已經係跑得唔錯啦，1,600米長直路放翻嚟，仲要係快步速嘅添啦，都係輸2個馬位，仲要10檔添長直路。上次一縮過嚟短直路咧，放翻嚟，仲要係一個超快步速啊嚇，唔單止快啊！阿布文喺度亂柒咁放嗰場啊，都唔知點解唔問話嘅。阿布文放嗰隻叫做開心5月嗰場係咪啊？係咪開心5月啊？我都唔記得咗邊場啊！啊，唔係呢場，睇下先啦，睇下係咪布文嗰場先啊？呢一場快步速係邊隻放？啊，呢一場唔係，呢一場唔係，記錯咗啊！咁啊〜佢跟咗個暴風之子放快步速啊，係啦，唔係布文放嗰場，係啦，暴風之子咧第二段放到22個8，真係好鬼快嘅，係咪啊？咁你暴風之子3班落嚟嘅都放到輸10個馬位啦，咁但係呢一隻手到再來咧都係頂到2個馬位，其實佢已經連續2場快步速咧係2個馬位找數㗎啦，咁啊2個馬位117。今日就揾阿寶妮姐姐咯喎，100應該係108係咪啊？減7磅係啦，108磅啊，即係比起佢前嗰兩場咧係117啊嘛，今日108係減咗9磅嘅。睇下憑住阿寶妮姐姐咧嗰9磅，咁啊千祈唔好好似手到齊來咁啊嚇！嗰次就係因為佢嗰隻手到齊來出唔到閘咧，嗰條4重彩就係佢跑第5㗎啦，前面嗰3隻中晒㗎啦。咁啊，但係咁啊又咁講啦，寶妮姐姐啊，Layman不嬲都改咗佢個名係做馬場炸彈㗎啦，都好難預計佢出唔出到閘㗎啦。即係唯有希望佢出到閘啦。咁我都係計賽績嘅啫，我冇理由專登計佢今日出唔到閘㗎。同埋我自己見到阿伍彭志咧，佢都係專登揾阿寶嚟減磅㗎嚇，即係都係有啲誠意咧，係減磅孭輕磅嘅，係嘛？佢40分可以落5班噶嘛，佢都唔落啦。佢可以揾翻鐘奕禮噶嘛，佢都唔揾啦。佢寧願啊揾阿寶嚟咧孭輕9磅咧，睇下可唔可以頭先阿 Layman 講2場快步速都係2個馬位咧，睇下佢可唔可以話有啲際遇啦。咁啊，不過呢場馬我事先講咗先啦，今日都有啲快馬嘅，佢唔係話未必話冇快馬上嚟搞佢㗎嚇，係啦。咁啊希望佢做得到呢一點啦，始終都係受過傷之後咧。未上過名嘅馬，咁啊搏下啲賠率馬啦。咁啊第4隻咧，其實就仲麻煩，唉，我又唔知揀時間寶好啊，定係揀紅磚戰士好。咁啊卒之諗下咧，咁我今日都係搏呢隻紅磚戰士嘅。咁啊點解咧？呢隻馬咧，其實咧我都一早話佢試啲閘咧，覺得佢唔係一隻差嘅馬嚟嘅。咁啊，其實佢有幾場啊，霍雲星嘅發揮咧，基本上用4個字講晒㗎啦，不撚之所謂，係咪啊？唔好話不知所謂啊，係不撚之所謂啊。咁啊，上次咧其實就初過嚟快活谷啦，咁啊執咗個檔又唔算好啦。嗱，今日佢究竟可唔可以咧？因為嗰個好啲嘅檔咧，可以跟前啲咧，
我啊真係睇唔到，因為佢有一次咧，執一個檔唔錯嘅話咧，但係佢嗰一日出閘就有啲意外嘅，即係睇唔到佢咧，可唔可以話個檔位好咗，佢可以跟前啲，真係睇唔到。但係我上次話佢試閘好咧，咁我就同大家講佢試閘好啦，咁佢18倍都鏟咗個第四，好似我都有揀做冷馬嘅，我記得嚇。咁佢啊都幾唔好彩嘅，點解咧？爆出美麗平時成日都慢閘噶嘛，係得呢一場過嚟初跑快活谷唔慢嘅啫嘛，下一場又慢翻噶啦，咁啊真係有時真係整定嘅係嘛？咁你譬如你香港神區啊，阿真叻仔再出都跑得好咧，係咪？之前跑得好啊，唔係再出跑得好。咁啊！呢一隻紅磚勇士嗰日咧，就係一隻追嘅，就追過咗隻頭先我講放嗰隻手到再來啦。咁啊，呢一場個步速其實第二段啊都係快嘅，所以咧佢係有啲着數嘅。但係今日咧叫做上次話佢試閘好，佢出嚟交得到啦。咁啊，另外個檔位亦都有好咗啦。咁你話一檔係咪一定會好咧？我又唔覺得係嘅喎，因為你如果八檔對上嗰兩次八檔嗰啲跑法咧。萬一佢真係唔係話好快壓到個生位嘅咧，真係有啲塞車嘅風險嘅。但係我又未見過佢話執一檔咧，可唔可以話跟翻前啲咧？咁我上次試閘話佢試得好，佢出嚟交得到咧，咁我就卒之就好難抉擇之下咧，第四隻我就揀咗呢隻紅磚戰士啦吓，係啦，咁啊寫幾個 number 同大家研究下啦。呢文頻道揀馬有理有據，拒絕順口開河啊嚇，咁啊作出一啲詳細嘅解釋啦。不過呢文成日都講㗎啦，我啊只可以做到一個咧，就係跑之前一個詳細嘅分析啊，分析啲形勢啊、實力啊、隻馬嘅操練啊、大致嘅跑法啊。咁啊，但係你話出咗嚟又喘鳴啊、又流血啊、又改跑法嗰啲咧，咁啊真係一開閘咧，我同大家都係企喺度睇嘅啫嘛。我冇權利啊，叫佢唔好喘鳴㗎嘛。我又冇辦法叫隻金絲用將唔好流血，叫隻安都唔好塞車噶嘛？呢啲唔係我控制嘅範圍嚟噶嘛，係嘛？如果我可以坐喺度叫安都唔好塞車，跟住叫紅海風帆唔好喘鳴，係嘛？跟住叫嗰隻叫做乜嘢啊？金絲大俠啊唔好流血，咁我就唔使坐喺度啦，係咪啊？咁啊，所以跑馬咧揀到實力馬嘅，正正常常發揮嘅，咁啊中 Q 啊200幾300啊，咁啊中三重彩有1000蚊啊，咁啊，但係你話有啲意外真係冇辦法㗎嚇，咁啊今日呢場馬就係啦，講咗好多啦嚇，因為啱度完馬個頭有啲暈暈地啊，好啦，凡凡有餘揀佢嘅原因，頭先都已經解釋咗啦，好少跑得差啦，布文騎得好啦，今日檔位差唔多，磅位加咗少少。三班都近嘅，咁啊上次輸俾三班馬，咁啊今日咧希望阿布文繼續同呢隻馬咧人馬合拍啦嚇。第二隻咁啊亦都係人馬合拍嘅，先到先得啦。加眼罩隊前啲又得嘅，留翻後啲又得嘅。咁啊係得兩場跑得差嘅啫。國際騎師頂尖賽一場根本就冇心跑嘅，嗰場啊蔡約翰嗰啲老友記莫亞贏馬嘅。係啦，即係莫亞贏馬咁，佢嗰場係留得好後嘅，唔係留得好後啊，留得鬼死咁後添啊，係啦，跟住嗰場啊艾少禮咧，因為艾杜拿停賽啫，即係前一場啊，其實嗰場都唔算跑得差嘅，即係可能艾杜拿夾呢隻馬啲啦，咁啊條件同上次都冇乜變啦，咁啊14我兩次上次都有揀嘅，我今日繼續揀翻嘅啫，上次中咗係咪啊？希望今日都繼續中啦。第三隻係12號嘅手到再來，我自己寫錯咗啊！等一等，因為我嗰邊咧寫咗啲檔位啊，12號唔係10號。頭先都解釋咗啦，即係做咗手術出嚟咧，長直路快步速，輸2個馬位117磅。上次過嚟快活谷短直路又係超快步速，仲唔係快啊嚇，係超快嘅第二段22個幾咧。又係117磅，又係2個馬位，咁啊啱啱俾紅磚咧追過咗，即係今日同場嘅嗰隻對手啊，咁啊嗰隻係賺步速噶嘛，咁啊今日咧檔位又係差唔多，但係咧專登揾到寶妮姐姐咧減到佢108啦，即係同117咧相差咗9磅啦，咁啊究竟呢9磅加埋阿寶妮姐姐一個不穩定嘅發揮咧，可唔可以追翻2個馬位咧？咁我就希望阿寶妮姐姐
咁啊呢個同呢個馬主對你都幾好啊，係咪啊？上次隻手到齊來都俾你騎啦，咁啊你又慢咗閘啊，竟然啊騎到識得後追啊，有個第五啦。今日呢隻都繼續俾你騎啦，咁啊寶莉姐姐，咁啊無論係馬主又好啦，咁加埋呢文頻道都好啦，希望你今日出閘醒神啲啦，係咪啊？係嘛，唯有咁望啦，你人靚聲甜啊嘛，寶莉姐姐啊，係啦，你靚過阿瑤瑤添啊，係啊，靚過袁恨瑤啊，我支持你啊，寶莉姐姐啊，係跑好啲嚟啊嚇。第四隻嘅嗱真係好難揀啊，因為一隻係放頭，一隻追咧，我覺得咧時間寶啊擺頭嘅，雖然佢識追，但係呢一排擺頭啊嘛。但係紅磚戰士啊，多數都要追噶嘛。咁啊呢啲揀追嘅馬定係放嘅馬咧，其實係關乎個步速嘅際遇嘅啫，係咪啊？即係步速慢，你梗係揀放頭啦；步速快啊，梗係揀後追啦。其實咧，我自己咧就上次揀咗隻紅磚戰士，話佢試閘好交得到咧。我希望佢今日都交得到啦。我見到都有啲快馬嘅，不過我覺得呢場馬咧，可能啲騎師都有啲啦啦楞楞咁啦嚇，係啦，即係正如阿呢文上次講自動自覺嗰場嗰，因為潘頓啊。我都話希望佢咬實牙根砌嘅啦，佢真係咁樣跟人哋跑啊嚇，係啦，真係好嘢㗎潘頓，好嘢嘅，又俾阿呢文及中咗，佢真係個心有啲三心兩意啊嚇。好啦，1號嘅凡凡有餘，4號嘅先到先得，12號手到齊來，7號嘅紅磚勇士，唔該你啊艾少禮咬實牙根砌啦嚇。好啦，咁啊去到播賽事片段嘅環節啦，咁啊先播呢一隻凡凡有餘啦。咁啊頭先阿呢文寫同大家講佢嘅解釋都解釋晒啦，今日直接去播片啦。好少跑得差嘅馬，尤其是同阿布文都好合拍嘅。通常跑得差咧都係有理由嘅。上次阿布文一擒翻落去咧，後邊有啲馬有意外嘅。咁啊因為嗰隻叫做乜嘢啊升乜嘢啊褪咗落去咧，就阻到嗰隻叫做。風繼續吹啦，咁啊風繼續吹泥地啊爆咗冷啦。勁進區呢場咧轉完個彎啊，好似有啲悠悠閒閒咧，咁啊啱啱啊同大家中翻啦。咁啊呢場都同大家包翻條4重彩嘅，咁啊輸俾一隻穿甲金鷹咧，亦都冇得講嘅。人哋甩落嚟4班改跑法，係咪啊？你都冇諗過穿甲金鷹會咁樣跑嘅，改跑法擺頭走，咁啊卒之金鷹啊贏咗啦。咁啊今日都上翻3班啦。勁進區阿呢文都講啦，同人人有餘、凡凡有餘都一樣嘅。其實佢喺3班都好少跑得差嘅，呢場係失準，同埋阿潘頓咧就攝唔到過嚟嘅啫。咁啊反為凡凡有餘咧，一路貼住個內欄咧，其實2隻馬彈甩晒其他對手㗎啦嚇。咁啊，後尾同大家揀翻嗰隻叫做咩啊？唯美主義啊，中翻4重彩咯。咁啊，後邊都有啲意外㗎，因為呢隻阿文家良嗰隻咧一褪落去，琴日嗰隻自強不息褪落去又阻到勁進嘅。咁啊，文家良都有幾多呢啲馬㗎嚇？一褪落去又阻到風繼續吹啊，阻到赤風嚟嘅。好啦，咁啊見到布文咧呢度啊拉翻出嚟少少，攞翻個山位啦，咁啊兜咗少少彎啦。今日翻到嚟穿甲金鷹一步不蝕咧，今日上翻3班啦。勁進區見到潘頓咧又攝唔到過嚟，佢過到嚟呢度見到冇乜機會咧，都係悠悠閒閒啦。反為凡凡有餘唔係喎，喺度同你狂砌落去喎，咁啊追唔到，咁啊冇辦法啦。人哋3班落嚟嘅，咁啊後邊嗰2隻其實哎呀後邊嗰2隻都係3班馬嚟嘅，係咪啊？其實呢一場基本係3班馬跑晒入嚟嘅。森林之王啊嚟香港插3班咯，唯美主義季初都仲喺3班嘅，係咪啊？成紮3班馬喺度跑，咁啊上次揀佢嘅原因同今日揀佢嘅原因都係一樣嘅啫，係啦。第2隻嘅先到先得啦，頭先解釋咗啦。前一場啊艾杜拿停賽先揾艾兆禮，其實唔係跑得差嘅，都係輸3個馬位。其實呢隻馬咧季初試閘唔好，佢都跑得好嘅。呢場跑得唔好係國際騎師頂尖賽，呢場咧就係換咗人。咁啊上次揀佢咧，咁啊嗰場都中晒3重彩啦，其實4重彩都中嘅，不過我好似冇揀腳咁解啫，即係我話至高心得都可以揀嘅。好啦，睇翻呢一隻，而家仲要自己較高清嘅咩年代嘅真係。係咪翻去90年代啊？而家仲有唔高清嘅真係嘛？720P 啊，480P 啊，睇翻呢一隻先到先得啦，艾杜拿騎翻。咁啊多利嗰隻咧，嗰日話佢試閘好咧，佢跟前咗翻嚟個後勁啊冇咁好喎，係嘛？
咁啊睇翻呢一隻先到先得啦，咁啊艾杜拿都係騎慣騎熟嘅騎師啦。咁啊前邊嗰隻知道乜勝咧，咁啊今日都上三班跑啦。街登今日咧亦都係上三班孭輕磅啦。多利神區都係曾經喺IR都係三班馬。咁啊呢一隻先到先得咧，就嗰日都追得都幾勁㗎嚇。咁啊今日個檔位啊、條件啊、磅位都唔係話好大分別嘅。極速滿貫今日都係同場對手嚟嘅，咁啊上次揀佢都同大家中咗三重彩咧，咁啊今日啲條件都冇乜變啫，咁啊揀佢嘅原因同上次嘅解釋都係一樣嘅啫。至高心得都喺度嘅，至高心得今日都係同場嘅，佢改咗少少跑法嘅，呢場改配件啊，咁啊嗰日都跑翻個第4嘅。因為嗰日我話同大家講咧，我話可以揀4重彩㗎，只不因為佢又執翻好檔啊嘛，話佢有機會一步不蝕啊嘛，咁佢真係一步不蝕啦，我冇講錯啊。好啦，咁你先到先得呢一度咧，其實都仲要過幾隻馬嘅，其實最拉尾一食落去啊，捱到嗱最尾嗰幾步，你食佢落去啦，咁啊食到落去嘅多利神區俾佢擒埋嘅。咁啊上次都係揀㗎啦，咁啊今日隻馬又應該冇乜變化㗎啦。呢個馬房 keep 馬同埋個鬥志都係 OK 嘅，上次揀，咁啊今日繼續揀，希望上次頭先我揀嗰兩隻上次都中嘅，希望今日都繼續中啦。不過上次都係跑第2喎嚇，不過其他嗰啲揀得中就得啦嚇，我又唔係馬主係咪？識唔識贏唔關我事嘅，我買4重彩你幫我跑第4就得㗎啦，係啦，我買 Q 你幫我跑第2就得㗎啦，係咪啊？因為隻馬加幾多分啊？去到幾多班啊？有冇特別獎金啊？識唔識贏啊？同個投注者有咩關係咧？我真係唔知有咩關係啊！佢贏咗跑第1，我有冇獎金啊？我唔好話我啊，大家好多老友都冇啦，有啲老友有嘅啊，咁啊有啲老友都係冇噶嘛，係嘛？咁啊講手到再來啦，前一場已經跑得好噶啦，不過呢隻馬大家都要留意翻啦，佢試過咧出閘唔係好穩定嘅，第一啦。第二，始終都係一隻咧，你用數據上佢喘過名做過手術咧，佢未上過名嘅馬嚟嘅。揀佢係只不過揀呢2場嘅近績嘅啫，係啦，即係唔係話揀隻馬健康啊、咩超班啊、乜嘢穩定啊，唔係揀呢啲，我揀個磅位、揀個騎師、揀個檔位、揀個跑法嘅啫，係啦。咁啊前一場我都話佢跑得好㗎啦，上場點知咧仲快，第2段開到22個8咧。翻到嚟輸俾香港神區紅磚勇士真叻仔爆出美麗2個馬位，咁你今日比呢一場減9磅啊嘛，睇下寶妮姐姐嗰9磅咧，可唔可以追翻嗰2個馬位啦？係咪啊？唉，又要撳高清，真係好麻煩嘅，真係。可唔可以一出嚟預設係高清啊？你中意睇低清嘅撳低清得唔得咧？定係我應該要將個電腦屏幕啊，或者個電視買個低清嘅就翻佢咧？係咪啊？好奇怪嘅真係，咩時代啊而家？咁啊呢一度你睇下，同佢一齊拍住嗰隻暴風之子，哎呀都叫做3班快步速咧，都輸唔遠嘅馬啦，係咪啊？咁啊嗰日爆出美麗又好神奇嘅喎。連個馬主自己都冇預佢今日跟得咁好嘅喎，係咪真係初過快活谷咧？有啲新鮮感咧？呢場啊跟得咁鬼前咧，又冇慢閘喎，下場又打回原形咯喎，唔知係咪又冇咗啲新鮮感咯喎嚇？咁你見到手到齊來咧，上場跑得好2個馬位執叉檔長直路，咁啊今日短直路快步速又係輸2個馬位，係嘛？咁你爆出美麗都有實力嘅馬啦，本領非凡都係啦，真叻仔都係啦。咁你連嗰有3班落嚟嘅暴風之子咧，雖然磅位唔同啦，但係佢都斷到一橛橛㗎啦，即係斷到都唔知去咗邊啊！反為手到齊來咧，仲頂住喎，係俾同場對手呢文嗰日話佢試閘好嘅紅磚勇士戰士咧，係佢追過咗佢啫嘛，係嘛？即係啱啱追過咗，得個第5定第4啊？第5啊！紅磚戰士啱啱追過咗咯。係咪啊？啱啱一步追過咗，咁你今次你理論上應該減9磅啦，係咪啊？呢場第2段仲要開到22個9，係咪啊？今日如果放慢的咁多得唔得啊？阿寶妮姐姐係咪啊？不過今日呢場馬阿呢文先講明啦，
都有啲馬走㗎，唔係淨係得佢一隻走㗎嚇，係啦。咁啊，大家都知啊，寶妮姐姐出閘個反應㗎啦。咁我啊，梗係希望佢今日出閘反應好啦，係嘛？呢兩場都好，我繼續佢希望好啦嚇。我講隻馬嚇，係啦。第四隻嘅其實就好難揀啦。頭先我都講咗啦，一係就揀擺前嘅時間寶，一係就揀追嘅紅磚勇士，其實都好難揀嘅。咁我既然揀咗一隻擺頭走嘅手到齊來咧，諗下諗下咧，上次我話佢試閘好咧。佢都追得過隻手到齊來噶嘛，係咪啊？頭先嗰啲馬其實講真啦，隻隻都有能力噶啦。咁上次話佢試閘好，阿呢文好似係俾冷門噶嘛。咁佢跑過第四，咁我都覺得佢跑得好嘅。今日個檔位大幅內移啦，係咪啊？執翻個一檔係嘛？我記得係嘛？等我睇一睇啊。係咯，執翻個等我睇下先。係咯，執翻個一檔。不過咧，究竟佢執一檔咧，可唔可以咬前啲咧？我真係憑佢咁多場嘅片咧，我就真係判斷唔到啦。點解咧？佢得一場執好少少嘅檔嘅啫。不過嗰一場個出閘咧唔順利嘅，俾人哋夾咗嘅，好似啊。總之有啲受阻嘅，所以咧我唔能夠假設呢隻紅磚勇士咧，今日由8檔執翻個一檔咧，可唔可以壓到？譬如壓到爆出美麗呢啲位咧？真係希望佢做得到啦。咁啊，上次話佢試閘好，佢已經交得到咧。咁你隔離嗰啲咩勇威神區都3班馬嚟噶嘛，係咪啊？爆質美麗舊陣時嚟香港都係3班馬嚟噶啦，手到齊來都係3班馬，暴風之子都係3班馬。希望佢今日執個一檔可以跟翻，即係守個位，唔使呢場咁被動啦。其實呢場佢個第四咧都係輸咗個檔位嘅啫，好老實咁講，係咪啊？同埋艾兆禮攞位都攞得唔好啊，又入呢度又出翻嚟，咁樣打一條大斜線俾你嘆嘅，真係係嘛？呢度啊想走入去，走下入去見到前面嗰度有少少馬咧，咁啊呢度又片出嚟。片出嚟嗰隻真叻仔又片入去，咁佢呢度又要再兜翻出嚟，係咪啊？真係 S 走位啊，唔係講玩嘅，係咪？呢度先食佢落去嘅，真係，哎呀！你睇到啊艾兆禮騎馬咧，喂呢度都可以走多幾步，等一等啦，唔使呢度咁遠就轉出嚟啊，大佬！轉到出嚟嗰隻真叻仔又片咗入去咧，佢呢度都要俾個馬囉柚，呢度都未拉出嚟，其實呢度先至食佢落去嗰幾步，呢步先至開始上嚟嘅。其實呢一個走位都麻麻地嘅，好老實咁講啊。不過香港好奇怪嘅，識得贏馬嘅騎師就係好騎師㗎啦，係啦。總之你贏唔到馬就係衰騎師，贏到馬就係好騎師啊。好啦，咁啊播片播到呢度啦，希望各位贏多啲啦，支持呢文頻道。Losing time, I'm fading fast. I just wanna make it last. Try to let go of the past. I close my eyes, embrace the blast. Sleepless nights and headaches stack. Restlessness to hell and back. What's my purpose? What do I grab? A slippery surface, a heart attack. And sometimes you just gotta believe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give you relief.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have what you need. What you need. We're broken, it's tragic. We're not all elastic, but maybe there's magic. Believe you could have it. And I know of sadness, the anxious and panic, the infinite vastness of all that is blackness.咁多位馬迷老友好，歡迎又嚟到呢文嘅 YouTube 頻道。咁啊，今次4月12日嘅賽事呢，咁啊又會翻去沙田呢，咁啊有11場嘅賽事啦。咁啊呢文每一次呢，就只會度3條
全場分析形勢嘅片啦。咁啊對上呢，有2場啊中連贏位，咁啊中埋3重彩，有1場呢就會員中埋4重彩嘅。咁啊另外有1場呢，因為1至6檔嘅馬撞埋一齊呢，咁啊只能中位置 Q 啦。咁啊3條全場分析呢，咁啊中2條3重彩，1條位置 Q 嘅。咁啊呢文每一次呢都會有試閘嘅口述評價試閘啦。咁啊對上就播咗2隻馬嘅，咁啊2隻都尤達榮嘅。咁啊有1隻就贏咗啦，就銀亮奔騰啦。咁啊另外1隻啊鬥輸咗個嘴啦，就係嗰隻叫隨緣得勝啦。咁啊以及咧呢文嘅投注馬精彩進帳呢都有錢收嘅，唯一1隻冇錢收嘅呢，就係嗰隻有賠率嘅有你有我呢掟得太外呢。咁啊但係都跑過第5㗎嚇。咁啊第4就叫做都有4重彩啦。咁啊回翻講今次4月12日嘅賽事呢。咁啊呢文今日就公開咗一條片，咁啊上次大家都中咗3重彩啦，咁啊今日公開咗4月12日嘅第6場賽事啦，咁啊各位有興趣咧可以入嚟研究下嘅。不過呢文成日都講嘅，咁啊揀馬咧就只係好似去煮餸咁樣咧，就係揀咗啲比較好啲嘅材料。咁啊啲騎師就等於個廚師啊，咁啊另外咧練馬師嘅指示隻馬點樣跑咧，就好似個菜單咁樣，即係嗰個菜譜點樣煮啦。咁啊希望揀到啲好啲嘅材料咧，都要結合到咧當日騎師嘅發揮啊、臨場嘅際遇啊，同埋場地嘅偏差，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咧繼續交到成績俾大家啦。咁啊多謝咁多位入嚟支持呢文頻道啦。各位馬迷老友好，歡迎又嚟到呢文嘅 YouTube 頻道。咁啊講到4月8日嘅谷草賽事呢，咁啊拉叔就翻咗嚟騎馬喎。咁啊呢文呢，琴日就公開咗條第4場嘅片啦。咁啊揀咗4隻馬呢，咁啊順利中連贏位呢，就105個半啦。3重彩呢，有122蚊嘅。咁啊頭馬呢，就係外檔發力。咁啊起碼外邊冚過晒嘅，咁啊勁進區咧翻嚟就跑過第2，咁啊嗰隻未興谷草上過名嘅榮利雙收咧，咁啊呢文都撈得到咧就跑過第3嘅。咁啊呢文每一次咧就只會度3場賽事就細心研究嘅全場分析啦。咁啊今日咧跑到而家咧就呢文第一條片第4場咧順利啊中咗3重彩啦，即係頭先講嗰場咧。不過咧其實咧呢文咧每次都會提供一啲試閘馬俾大家嘅。咁啊第2場咧嗰隻隨緣得勝咧，你啄我，我啄你，你啄我，我啄你咧，咁啊田雞咧就鬥輸個嘴咧，咁啊有14蚊嘅 pace 嘅。咁啊，而家見到阿潘頓咧就嘅勁進區咧，我都話上次潘頓啊俾人頂住咗，攞唔到欄咧。咁啊，今日咧就順利攞到條欄啦。咁啊，而家嗰隻奮鬥輝煌啊拍住佢嘅。咁啊，入邊啊真叻仔啦。咁啊，未上過名嘅谷草嘅嗰隻榮利雙收咧，其實之前跑谷草咧佢未加眼罩嘅。咁啊，懶不妨咧上次外邊冚嘅起碼今日拉叔就起個孖咧，外邊就冚過晒啦。咁啊，勁進區本來諗住得手啦，係嘛？咁啊，拉叔就劏咗阿潘頓啦，榮利雙收咧就跑翻個第3嘅。咁啊，琴日同大家咧就重點播片嘅隨緣得勝啦。咁啊，其實同場呢文口述講試閘咧，呢隻上葡福旺咧都係有講佢試2課閘咧，有一課係試得好㗎嚇。不過我播片咧就播隨緣得勝嘅。咁啊，前邊個步速其實係相當慢嘅。咁啊，2隻馬第3段咧就拉開啲馬加速啊，搏你哋追唔到啦。咁啊，而家咧就隨緣得勝啊，本來啊過咗㗎啦。咁啊，但係嗰隻上葡福旺咧又壓翻嗰隻隨緣得勝，咁啊最拉尾你啄我，我啄你，咁啊最拉尾啊啄輸咗個嘴咧，阿田雞啊鬥輸咗俾鍾易禮啦。咁啊田雞呢隻馬咧，其實就過終點咧，可能係啄翻落去嘅。不過跑馬咧條終點線就係喺嗰度啦，都冇計噶啦嚇。咁啊有聽呢文口述講試閘嘅，咁啊都撈到條 Q 噶啦，不過都俾人哋打劫噶嚇，係啦。咁啊，希望各位馬迷可以贏多啲啦。咁啊，留言點讚，咁啊可以訂閱呢文嘅 YouTube 頻道。希望各位馬迷老友呢，可以餘下賽事都贏多啲啦。各位馬迷老友好，歡迎又嚟到呢文嘅 YouTube 頻道。咁啊，講到4月8日嘅谷草賽事呢，咁啊拉叔就翻咗嚟騎馬喎。咁啊呢文咧，琴日就公開咗條第4場嘅片啦。咁啊揀咗4隻馬咧，咁啊順利中連贏位咧就105個半啦。3重彩咧有122蚊嘅。咁啊頭馬咧就係外檔發力，
咁啊起碼外邊冚過晒嘅。咁啊勁進區咧翻嚟就跑過第二，咁啊嗰隻未興谷草上過名嘅榮利雙收咧，咁啊呢文都撈得到咧就跑過第三嘅。咁啊呢文每一次咧就只會度3場賽事就細心研究嘅全場分析啦。咁啊今日咧跑到而家咧就呢文第一條片第4場咧順利啊中咗3重彩啦，即係頭先講嗰場咧。不過咧其實咧呢文咧每次都會提供一啲試閘馬俾大家嘅。咁啊第2場咧嗰隻隨緣得勝咧，你啄我，我啄你，你啄我，我啄你咧，咁啊田雞咧就鬥輸個嘴咧，咁啊有14蚊嘅 pace 嘅。咁啊，而家見到阿潘頓咧就嘅勁進區咧，我都話上次潘頓啊俾人頂住咗，攞唔到欄咧。咁啊，今日咧就順利攞到條欄啦。咁啊，而家嗰隻奮鬥輝煌啊拍住佢嘅。咁啊，入邊啊真叻仔啦。咁啊，未上過名嘅谷草嘅嗰隻榮利雙收咧，其實之前跑谷草咧佢未加眼罩嘅。咁啊，懶不妨咧上次外邊冚嘅起碼今日拉叔就起個孖咧，外邊就冚過晒啦。咁啊，勁進區本來諗住得手啦，係嘛？咁啊，拉叔就劏咗阿潘頓啦，榮利雙收咧就跑翻個第3嘅。咁啊，琴日同大家咧就重點播片嘅隨緣得勝啦。咁啊，其實同場呢文口述講試閘咧，呢隻上葡福旺咧都係有講佢試2課閘咧，有一課係試得好㗎嚇。不過我播片咧就播隨緣得勝嘅。咁啊，前邊個步速其實係相當慢嘅。咁啊，兩隻馬第3段咧就拉開啲馬加速啊，搏你哋追唔到啦。咁啊，而家咧就隨緣得勝啊，本來啊過咗㗎啦。咁啊，但係嗰隻上葡福旺咧又壓翻嗰隻隨緣得勝，咁啊最拉尾你啄我，我啄你，咁啊最拉尾啊啄輸咗個嘴咧，阿田雞啊鬥輸咗俾鍾易禮啦。咁啊田雞呢隻馬咧，其實就過終點咧，可能係啄翻落去嘅。不過跑馬咧條終點線就係喺嗰度啦，都冇計噶啦吓。咁啊有聽呢文口述講試閘嘅，咁啊都撈到條 Q 噶啦，不過都俾人哋打劫噶吓，係啦。咁啊，希望各位馬迷可以贏多啲啦。咁啊，留言點讚，咁啊可以訂閱呢文嘅 YouTube 頻道。希望各位馬迷老友呢，可以餘下賽事都贏多啲啦。Losing time, I'm fading fast. I just wanna make it last. Try to let go of the past. I close my eyes, embrace the blast. Sleepless nights and headache stack. Restlessness to hell and back. What's my purpose? What do I grab? A slippery surface, a heart attack. And sometimes you just gotta believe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give you relief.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have what you need. What you need. We're broken, it's tragic. We're not all elastic, but maybe there's magic. Believe you could have it. And I know of sadness, the anxious and panic, the infinite vastness of all that is blackness.咁多位馬迷老友好，歡迎嚟到呢文嘅 YouTube 頻道。咁啊，講到4月6日嘅賽事呢，咁啊呢文今日呢就出3條片嘅。咁啊，但暫時第6場呢就中咗條連贏位啊，94蚊啦，就會長之寶呢就搭好評如潮啦。嗰隻路徑呢，究竟係咪健康有問題呢？都急褪噶。咁啊，同埋呢文嗰隻冷門嘅寶妮姐姐騎嗰隻手到齊來咧，又慢咗閘咧，咁啊竟然追翻個第5喎。4重彩又比較可惜啦，就跑1、2、3、5翻嚟啦。咁啊第4場就不幸啦，我相信咁多馬迷老友咧都睇得到咧，就嗰隻幸運奇兵咧應該都好有機會贏馬噶啦。但係失蹄之後咧就阻到好多馬啦。咁啊嗰場馬嘅水準啊賽果嗰啲咧，我啊覺得就可以唔計嘅。咁啊另外呢文嘅頭注馬啦，閃電小子咧就今日啊利放頭啦，就跑第2啦，都跑得唔錯嘅。咁啊另外呢文嘅紅衣醒目嘅試閘馬咧，咁就短距離就跑第3，咁啊有16個半披嘅。咁啊另外呢文嘅冷馬咧，琴日同起揀咧有成10幾倍嘅。咁啊今日咧就落到去26蚊 pace 就跑過第3翻嚟啦。咁啊暫時嘅成績就係咁啦。咁我哋一陣間睇下咧就點樣係好評如潮就搭贏馬嘅會長之寶啦。
咁啊入到嚟咧就會長之寶而家就憑住阿袁幸堯嘅減磅啦，咁啊隔離嗰隻埃外蘭嘅咧就係路勁喎，咁啊一陣間會急褪嘅喎，咁啊睇下賽後報告咧係咪健康嘅問題啦。咁啊好評如潮咧，今日守住個 box 位啦，咁啊外邊咧就係嗰隻叫做狀元及第啦，咁啊呢文嗰隻四重彩腳嘅幸運堂咧，我都話佢上次就係慢閘嘅，咁啊今日冇慢閘咧，執翻個外檔咧，咁啊今日就爆咗個冷門入嚟啦。咁啊但係阿寶妮姐姐嗰隻手到齊來，個個諗住佢都喺前邊噶啦，咁啊點知阿姐姐今日又漏咗閘啦。好啦，你見到路勁啊，開始逼住隻會長之寶咧，照計騎落去啊有噶，咁啊但係去到呢度咧，突然間一陣間俾會長之寶挨一挨咗食一食個位咧就急褪啦，咁啊變咗好評如潮，而家又追佢啦。你睇下嗰隻會長嗰隻手到齊來咧，竟然後上追翻個第五啊！其實個終點過晒㗎呢條四重彩啊！咁啊而家好評如潮，力鬥嗰隻會長之寶，第三就幸運堂。其實過咗終點咧，手到齊來係過埋嗰隻星運嘅，咁啊中翻94蚊 Q 啦。咁啊另外頭先就有 pace 啦，冷門同喜第二啦，咁啊另外就閃電小子第二啦，咁啊另外仲有一隻紅衣醒目亦都第三啦嚇，咁啊暫時就淨係得一條咧，就冇得一條片冇錢收嘅，就係幸運奇兵出意外嗰一場啦。希望各位馬迷好運。Losing time, I'm fading fast. I just wanna make it last. Try to let go of the past. I close my eyes, embrace the blast. Sleepless nights and headaches stack. Restlessness to hell and back. What's my purpose? What do I grab? A slippery surface, a heart attack. And sometimes you just gotta believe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give you relief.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have what you need. What you need. We're broken, it's tragic. We're not all elastic, but maybe there's magic. Believe you could have it. And I know of sadness, the anxious and panic, the infinite vastness of all that is blackness. Losing time, I'm fading fast. I just wanna make it last. Try to let go of the past. I close my eyes, embrace the blast. Sleepless nights and headaches stack. Restlessness to hell and back. What's my purpose? What do I grab? A slippery surface, a heart attack. And sometimes you just gotta believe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give you relief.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have what you need. What you need. We're broken, it's tragic. We're not all elastic, but maybe there's magic. Believe you could have it. And I know of sadness, the anxious and panic, the infinite vastness of all that is blackness. Losing time, I'm fading fast. I just wanna make it last. Try to let go of the past. I close my eyes, embrace the blast. Sleepless nights and headaches stack. Restlessness to hell and back. What's my purpose? What do I grab? A slippery surface, a heart attack. And sometimes you just gotta believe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give you relief. There's something that'll have what you need. What you need. We're broken, it's tragic. We're not all elastic, but maybe there's magic. Believe you could have it. And I know of sadness, the anxious and panic, the infinite vastness of all that is blackness. So tell me, oh, will you believe? So tell me, oh, will you
咁多位馬迷老友好，歡迎嚟到呢文嘅 YouTube 頻道。咁啊，講到3月29日嘅沙田賽事呢，咁啊呢文呢每一次賽事呢，只會精心研究呢就係3場賽事。咁啊，另外提供呢一啲試閘馬啦，同埋一隻投注馬，一隻懶馬嘅。咁啊，講翻呢文嘅今日成績啦。咁啊，先講咗啲開心啲嘅先啦吓。咁啊，尾場呢，咁啊揀咗4隻馬嘅，咁啊中咗117蚊 Q 啦。咁啊3重彩1465啦，頭馬呢，就千計萬計咧，都係計黃金騎士上季兜大灣咧，都係輸俾安都一啲咧。今日咧就贏翻安都啦。咁啊，中國心咧，咁啊亦都揀到跑第3嘅。咁啊，另外比較唔好彩嘅咧，就第10場啦。咁啊，中位置 Q 76蚊。咁啊，點解咧？其實4重彩都中嘅，不過咧就扶搖世勁啊贏馬啦。開心指數咧就跑位置 Q 啦，因為最尾咧就俾隻增強懟咗上嚟啊嗰隻快活英雄跑第4嘅。咁啊揀4隻馬就跑134啦。咁啊4重彩都包得翻隻真強啊！咁啊，另外咧第6場真係唔好彩啦。咁啊嗰隻泥地馬咧勁用黃區係咪啊？咁啊未跑過草地啊，加眼罩又未跑過中距離咧，咁啊真係冇數計嘅。不過我又琴日同大家直播講咗咧，佢啊專登唔跑下次嘅泥地嘅。咁啊變咗呢文揀嗰啲馬咧就跑2、3、4、5名翻嚟，咁啊都有位置 Q 咧，有94個半啦，就喺呢隻馬上型嘅冷馬啦，咁啊同埋呢一隻線路萬里啦，3重彩咧2、3、4， 4重彩咧就2、3、4、5啊嚇，就係俾一隻未跑過今季未跑過草地冇數據啊，即係冇時間計噶啦。咁啊另外琴日同大家重點播片試集2隻馬呢，咁啊叫做部族高手，咁啊順利 Easy Win 啦，咁啊第一隻就順利就贏34啦。咁啊另外仲有一隻試集馬嘅呢，上次受傷退出咗嘅，咁啊今日同大家重點播片嘅標誌星河呢，咁啊入到直路最尾嗰幾步打咗一邊撇咗一撇呢，就輸咗俾勁進輝煌啦。咁啊有23個半披啦。咁啊另外呢文嘅一匹投注馬呢，嗰隻烈焰光芒呢，上次啊鬧到飛起㗎啦呢文啊。咁啊今日呢翻嚟呢，最尾呢就俾啲馬過咗，咁啊交翻個披俾大家有20蚊啦。咁啊今日嘅成績呢，其實唯一隻冇錢收嘅呢，就係永遠美麗啦。咁啊因為我哋艾杜拿哥哥啊嚇，咁啊走死位啦，塞車啦，隻馬有追㗎，不過塞車呢，如果佢走勁沙塵嗰個位呢，可能都有個披嘅。咁啊多謝咁多位嘅捧場啦。咁啊下次嘅賽事呢，仲亂過今日喎，有2位女騎師喎嚇，仲要跑全泥嘅夜宴喎。多謝咁多位支持，咁啊可以入嚟訂閱、留言、點讚呢文。各位馬迷老友好，歡迎又嚟到呢文嘅 YouTube 頻道。咁啊講到3月25日嘅賽事呢，咁啊呢文第2場呢，咁啊揀咗4隻馬呢，咁啊中咗連贏位107蚊啦。咁啊另外3重彩呢，都有818蚊嘅。咁啊頭馬就係知道穩勝啦。咁啊先到先得就後追第2嘅。咁啊多利神區呢，咁啊都話佢要貼欄跟翻前啲呢，就跑翻個第3嘅。咁啊叫做順利啦，咁啊希望各位馬迷呢，餘下嘅賽事呢，都能夠有好嘅運氣配合啦，咁啊交到好嘅成績啦吓。咁我哋一陣間睇下頭馬、2馬、3馬點跑啊！咁啊一出到嚟嘅時候呢，知道穩勝就已經係領放噶啦。咁啊街燈呢，就要兜咗少少腳程呢，先至走過嚟啊擺第2位啦。咁啊多利神區呢，咁啊呢文條片啊叫佢千祈要跟翻早啲啦。咁啊一路都貼欄呢，都係跟得前啲嘅。由於個步速啊唔快咧，咁啊入邊嘅耀昌盛世呢，今日都有啲威脅性喎。咁啊後邊嘅先到先得呢，後追啊鏟上嚟啦。咁啊多利神區跑啱晒呢，最尾都俾先到先得啊過咗嘅。咁啊，另外一步不蝕嘅至高心得第4，知道穩勝咧就贏馬啦。咁啊，沈集成咧跑2場咧就已經起咗個孖寶噶咯。咁啊，希望餘下馬迷咧都可以交到好成績啦。咁啊，祝大家有好運氣啦。咁啊，歡迎入嚟呢文嘅頻道。咁啊，抄翻會員專享片咧，呢文嘅全場分析啦，同埋試集嘅走勢表現啦。咁啊，今日重點試集嗰隻咧就係多利神區啊吓。各位馬迷老友好，歡迎又嚟到呢文嘅 YouTube 頻道。咁啊3月11日嘅賽事呢，就啱跑完啦。咁啊呢文呢，就叫做出咗3條片呢，就包括就中咗一條就精彩福星啦，就搭嗰隻呢文嘅冷馬啦，就係長勝將軍呢條 Q 有680蚊到啦。咁啊另外呢，第6場雖然中唔到位置 Q 連贏位啦，但係呢，
揀6隻馬包翻4重彩咧，咁啊4重彩都有10,372蚊啦。咁啊另外咧呢文嘅一隻試閘馬，咁啊琴日啊揀唔到幾多馬播俾大家睇啊嚇，淨係播一隻咁大把啫。咁啊快路咧就16發啦嚇，咁啊贏咗馬168蚊，都幾好意頭啦。咁啊另外投注馬咧，因為早嗰幾場咧就喺個不利地嗰度星運笑着跟前咗咧，就只能跑得個披啦。喺下較後嘅位置嘅，咁啊而家又拍住隻捷威咧，中段末段有啲走勢啦，咁啊楊明倫都騎慣騎熟咧，俾啲佢咧，唔好太落後啦。咁啊翻到嚟咧，嗱其實阿楊明倫擺正個身啦，呢度都遮住咗就未轉腳嘅，咁啊呢度都騎落去咧，佢都有反應嘅嚇。今日極光之子其實真係試得好好嘅，出嚟又改跑法，真係唔知點搞嘅。好啦，今日見到嗰隻捷威一路冚住隻快路咧，其實隻快路一陣間就突翻個頭出嚟㗎啦，呢度啊，咁啊卒之都突咗個頭出嚟咧，其實騎落去都有走勢啦，咁啊楊明倫都有考驗呢一隻快路嘅。咁啊呢文琴日播片咧就淨係播咗隻快路啫，其實阿呢文都話上次隻極光之子試得相當好嘅，只不過上次個檔位差就改咗跑法啦。一陣間睇下快路咧點樣16發贏馬啦。咁啊呢文咧。琴晚播片咧就淨係播一隻重點播片試閘馬隻快路咧，咁啊撻咗2課閘咧，今日見到呢隻紫衫嘅快路咧，咁啊跟前咗好多喎，咁啊已經同前邊嘅智勇名區咧個距離唔係好耐咧，咁啊唔係好遠咧，咁啊呢文啊覺得有機會啦。咁啊其實呢文拍片嘅時候咧就講埋嗰隻極光之子嘅，上次改跑法跑得相當差嘅，咁啊呢隻快路而家就追住嗰隻咧就係前邊嘅中國心啦，即係話要想跑打比嗰隻啦，最尾一鏈後勁落去咧，快路轟一聲咁啊過咗隻中國心馬路第3，入邊嗰隻極光之子今日唔改跑法啦，就爆咗個50倍嘅第4啦，咁啊快路順利贏馬168啦，咁啊希望各位都有好運氣啦，多謝咁多位支持呢文頻道。各位馬迷老友好，歡迎又嚟到呢文嘅 YouTube 頻道。咁啊講到今日快活谷3月11日嘅賽事呢，咁啊頭嗰幾場呢就好似利呢外檔衝喎，咁啊裏邊又唔係好有啲不利喎，但係去到呢啱啱嗰2場呢入邊追嘅馬又有得追喎。咁啊呢文咧會員片咧就提供咗第8場啦，咁啊第8場咧就中咗條懶 Q 啦，咁啊包括咧呢隻從未上名，咁啊當日有成15倍嘅長勝隊長咧就搭一隻精彩福星，咁啊條 Q 咧就有679蚊嘅，不過最可惜咧就呢文揀4隻馬咧嗰隻傑出漢子咧。最尾一步啊，俾嗰隻落飛好勁嘅貓貓怪又啄咗啦！如果唔係呢，就3重彩又相當好分嘅，真係有啲可惜啊嚇！不過跑馬就係咁噶啦，就冇得如果嘅。咁啊呢文每一次呢，就只係會細心研究3條片啦。咁啊呢文呢，都係盡責任去揀一啲我自己覺得實力比較高啲嘅馬啦。咁啊第8場啊中咗條680蚊嘅 Q 精彩福星啊搭長勝隊長啦。咁啊第6場呢，就條位置 Q 啊輸咗個嘴啦。不過呢，琴日會員直播呢，就同大家包翻條4重彩呢，都有10,372蚊嘅。咁啊因為開頭呢，未跑之前呢，都冇人估得到個跑道呢。早段係利外邊檔啦，咁啊所以咧就嗰日星雲笑着咧，咁啊做投注馬咧走咗去入邊嗰度追咧，喺個不利地啊只能交個第3啦。咁啊呢文每一次賽前咧就都會有片啊公開啦，亦都有片咧。就係同會員一齊分享嘅，咁啊另外每一次嘅直播就會喺賠率晚嘅晚上嘅，如果冇乜特別嘅咧，呢文10點都會準時開播嘅，咁啊做完個直播之後咧，咁啊呢文亦都有啲朋友啊未必有時間聽咧，都有翻一個咧就叫做係文字版俾大家參考啦嚇，咁啊希望各位咧就馬迷嘅老友咧都可以餘下嘅馬季都可以行好運啦，咁啊今日都叫做咧估唔到個場地嘅情況咧，都叫做好彩㗎啦。咁啊都叫做揀到嗰啲後上嘅維港激流啊，咁啊類似呢啲馬咧，咁啊叫做都有得追下啦。如果唔係咧，今日個場地都幾難搞㗎嚇。咁啊希望各位贏多啲。咁啊入到嚟直路咧，其實除咗眼罩嘅精彩福星咧，呢文都話佢除咗眼罩咧追馬嘅能力啊，最拉尾有得擠嘅能力咧就好咗啦。咁啊但係懶不提防嗰隻傑出漢子咧，今日走咗去入邊咧，
就啱啱最尾一步咧就輸咗俾嗰隻叫做喵喵怪啊！但係呢文嘅冷馬長勝將軍咧，其實今季我已經話佢一出就試閘好噶啦。咁啊上次又1000米又嫌短啦，今日加程咧就爆咗條680蚊嘅 Q 啦。唉，嗰隻傑出漢子真係差一步啊！有時跑馬就係咁。